一個人會喺死後究竟係經歷一個咩嘅旅程呢？個靈魂體就會出嚟㗎啦，望下自己，又望下啲親人。如果係非正常死亡咧，幾個魂咧又唔係咁走法㗎啦。第749日就會落去嗰度受審啦。地府係一種咩嘅場景呢？天眼體質其實好現代化㗎而家。咁啊，生前有冇做過啲咩功德？又冇後人去供養啊，或者係幫佢做法事啊？可能嘅時間更加長啦。冇錢去做呢頭齋，做同做之間會對呢個靈魂體有咩唔同變化呢？死亡，我哋由細到大都好忌諱講呢個字，但無論你係富甲一方定係平凡百姓，呢一日總會到來。正因為唔知死後會去邊，所以我哋恐懼，我哋逃避。咁究竟人斷氣嗰一刻會發生啲咩事？地府係咪真係好似民間傳說咁陰森恐怖？我哋又可以為自己或者親人嘅往生之路做啲咩嘅準備？今日我哋一齊帶住呢啲問題嚟到法明師傅嘅道堂，由師傅為我哋揭開死亡真相。Hello， 大家好，我係法明。大家好啊，我係小文。師傅啊，我諗我哋絕大部分人都好驚死啊！咁我覺得最大嘅恐懼咧就係唔知道死後會發生咗啲咩。咁其實你處理咗咁多靈界有關嘅個案啦，咁你一定見咗唔少走咗嘅眾生。其實一個人斷咗氣之後會發生嘅第一個情景係點嘅咧？嗱，如果正常人嚟講嘅話咧，當然啦，死咗之後個靈魂體就會出嚟㗎啦。咁啊，然後開始咧，大家就進行分工啦。一般咧，我哋嘅元神咧就會留喺我哋嘅屍體隔離，大概10分鐘左右嘅時間，跟住都望下自己，又望下啲親人，又睇下四維世界係點嘅樣嘅。佢哋會有一定嘅感覺喺入邊。咁如果係個陽神嘅話咧，佢就會走咗去天庭啦。陽神佢係屬於一個修煉體嚟嘅，咁啊佢就會去修煉佢自己嘅場所嗰度啦，咁樣。然後地魂咧，佢就會去到城隍嗰度啦，又或者去揾土地公公啦，去進行報到啦、登記啦。當然啦，就我哋人家成日都講啦，知道自己嘅生產日期，就唔知自己嘅死亡日期，即係好多人都會感覺到恐懼，唔知明天會發生咩事。就好似師傅講嘛，你話唔知先恐懼，即使俾你知道，你一樣會恐懼，因為人都係有七情六慾噶嘛。死亡之後，佢元神都會有個適應嘅時期，嗰段時期處於一個迷惘期啊，又處於一個恐懼期啊，甚至乎咧都唔認為自己已經死咗噶啦。啱啱所講一樣嘢嘅話咧，其實係一個正常人嘅。咁如果係意外啊，或者係非正常死亡咧，嗰幾個魂咧又唔係咁走法㗎啦。例如一個車禍咁樣啦，其實佢三魂一撞嗰刻啊，即係車禍一撞嗰刻，其實佢三魂就會唰一聲分開咗㗎啦。咁啊，佢係可能好驚。元神呢樣嘢嘅話咧，可能都未必喺嗰個屍體旁邊，佢可能自己揾個窿。跟住呢樣嘢匿埋，跟住自己喺度死驚爛驚咁樣。咁啊當然啦，大膽啲嗰個咧，咁咧就係陽神啦。咁佢就會去望下知道發生咩事啊，或者係祖師喺邊啊，佢又藏晒邊啊咁樣。咁如果係地魂嘅話，佢就會產生一股好勁嘅怨氣，跟住我點解要撞我啊？係啊，你下邊又點做㗎？跟住又揾咩？即係我哋好多嘅怨氣嘅產生咧，係嚟源於我哋嘅一個陰神嘅。其實佢哋唔同嘅方式，會唔會令到佢哋死亡之後嘅路其實係唔同嘅咧？係冇錯會嘅，即係安詳嗰啲走咧，咁佢落到四維世界嘅時候咧，其實佢冇咁多痛楚，亦唔會有咁多嘅一啲唔好嘅靈體去進行騷擾，甚至有可能咧會有地府嘅一啲官差啊，或者嗰個指引佢要做啲乜嘢咁樣嘅。咁如果啱啱所講啊，可能有意外身亡㗎啦，或者病死啦咁樣，呢個當然啦都要睇下佢病死過唔過60歲。如果係唔過60歲嘅情況之下嘅話咧，其實都係有業障在身嘅。咁60歲打後啦，就要睇下佢係咩病死，佢有幾多個病痛楚度去到幾多，而盡量衡量佢到底要行幾耐。仲要睇佢有冇屋企人嘅一個即係幫助啊之類咁嘅嘢。咁意外嗰啲咧，咁當然啦，咁可能佢三魂都未必齊㗎啦。咁佢可能嘅時間段就會更加長啦，因為嗰啲咁嘅元神啊，或者係嗰啲陰神啊，唔知走咗去邊㗎嘛，你仲要揾佢翻嚟，佢可能未必認得到路嘅。咁佢嘅時間就會拖得更加長啦。因人而異，跟佢嘅靈魂體嘅福德而衡量所有嘅嘢。亦即係話其實唔同嘅方式，其實變成四維嘅能量都唔同。
就代表住佢會面臨唔同嘅問題同埋困境。如果佢嗰個靈魂體咁啊，生前又冇做過啲咩功德，福德又唔太夠，又冇後人去即係供養啊，或者係幫佢做法事啊，嗰啲咁我可能嘅時間更加長啦。咁我想問下，即係當佢離世嗰陣時，佢肉體上曾經嗰啲痛苦會唔會都帶俾靈魂咧？一樣嘅。咁啊，其實靈魂體都揸住一個病殘嘅身體，跟住喺四維世界度生存嘅，係有進行連接嘅呢個係。因為我哋三魂六七魄係本身係連住噶嘛，咁喺病人病逝之前咧，佢身體受住呢個折磨上面，元神、陽神、陰神都同樣係一個痛苦嘅階段嘅。咁啱離世嘅時候啦嚇，佢哋會帶住呢種連接線嘅。咁呢個連接線未完全斷開晒噶嘛，所以佢哋嗰一刻上面都會係記住呢一種痛苦。咁呢一種痛苦咧，其實都係睇因人而異嘅。如果佢福得夠嘅話，可能會好快咁樣就會去到脫離咗呢樣嘢啦。但係啱先師傅講到一點啦，佢嘅陰神係會一直記住呢一樣嘢嘅，直至到佢去到完成咗呢一個轉變或者投胎，佢先至會去到忘記咗佢咯。所以我哋道家嘅法脈啊，或者民間啊，都會有一個叫即係頭七啊、二七啊、三七啊、七七啊咁樣嘅一個法事嘅模式。咁其實當中咧，當然我哋係要引魂啦，咁啊招佢翻嚟啦，入到呢隻間屋度啦，睇下個後代啦，甚至其實我哋都會進行一個三魂嘅歸體嘅。一個靈魂佢喺死後嘅7日，佢究竟係經歷一個咩嘅旅程咧？咁人啱啱走咗嘅時候咧，佢嘅元神咧就會企喺隔離度望住，慢慢去到接受緊呢一個已經離世嘅現實嘅。同樣地咧，佢亦都係受到一個天道嘅保護啦。但係佢要慢慢適應咗呢個維度嘅虛實啊，慢慢承認咗、接受咗自己已經離世呢個現實。同樣地咧，呢個頭七嘅時間內啦嚇，佢亦都係受到呢個四維嘅加持嘅。好似一個人虛化咗咁樣好似透明咁樣，慢慢凝固成一個四維世界實體嘅一個身體咁樣。跟住咧到佢呢個頭七嘅時候，佢基本上就可以係正常咁走動啦。例如有啲屋企人會去到懷緬親人㗎嘛，佢就會過去睇到原來呢啲屋企人都咁掛住自己嘅。係呢個慢慢亦都可以變成一個慢慢有思維、有感情嘅一個元神。咁亦即係話，其實喺呢頭7日都未落地府去受審嘅，係咪咁啊？係啦，佢係第7/7/49日就會落去嗰度受審啦。所以我哋成日都建議7/7/49日嗰日咧，你要做多場法事。佢落去之前，你已經有家人有懷念，有法師嘅加持，跟住令到佢嘅一啲業障咧，可以能消除幾多，消除幾多。我有好現實嘅問題，即係因為法事佢都要錢啊嘛，要有金錢嘅支出啊嘛。咁如果有啲家屬即係冇呢個錢去做呢頭齋，做同做之間會對呢個靈魂體有咩唔同？最主要都係信仰，信仰即係等同一樣嘢，你有冇孝心？係你屋企窮唔緊要嘅，你有孝心。我唔一定要燒金元寶，金元寶只不過係一個載體，佢燒咗落去都係一股氣嚟嘅啫。嗱，嗰股氣咧，其實個金元寶咧係可以轉成好多種唔同類型嘅氣。咁 OK，咁我冇錢去買呢個咁金元寶供品，或者一啲更豐厚嘅食物，唔緊要啊，花或者孝心，上炷香啦，咁其實呢樣嘢都可以，最主要就係嗰個孝心。你都有聽講過我哋叫孝感動天呢4個字啦。有好多時候上天係好公平嘅，大神們都好公平，佢哋都唔會話係你有錢你就 OK 好多，你冇錢我就會點樣接待你幾多嘢，唔會咁嘅樣嘅。所以你孝心夠足夠嘅情況下，上天都會俾呢個機會落去到呢一位逝去嘅先人上面嘅。咁我哋頭先都講到地府啦，喺小文師兄嘅眼中，其實地府係一種咩嘅場景呢？係咪好似電視劇咁？我哋睇到有牛頭馬面啊、閻羅王啊，或者問婆？因為我本身中國人啦，接受嘅一個神話故事啊，或者叫傳承落嚟都係呢一個咁嘅形象嘅。咁地府咧，我可以講喺天眼睇身，其實好現代化嘅而家。冇錯，唔似得話係睇電視劇嗰啲咁一定咁陰森啊，咁咩嘢？當然，因為師傅俾咗個權限我，即係天眼嘅權限，我可以咁樣睇到啊嘛。一般嘅通靈者睇起身啦，亦都會有呈現唔同形象嘅地府。咁你不如講下你未有權限同有權限之後嘅區別係點樣啦？不如可以。喺我以前冇權限嘅時候咧，落到去嗰個地方咧，睇到個地方的而且確可以講地府嘅，但係你就可以理解成為係我見到係一個荒郊野嶺，周圍黑麻麻。而且咧好多啲好恐怖嘅，搭過你嘅膊頭咁樣，喂，你過嚟做咩啊？咁啊，亦即係有啲地呢嘅喺度
兇實我咁。大家聽到一句話啦，地獄門前真路多啊嘛，亦都有修行嘅人離世噶嘛。咁佢叫到啲新仔啊，呢啲冇乜玩下你先。有一次佢係幻化咗一個好富麗堂皇嘅地府俾我睇嘅，即係好光燦燦啊，好多啲職位啊，好大好靚咁樣啊。但係呢一個嘅話，後期都會變成一個好恐怖嘅一種昏迷。你睇恐怖電影啲昏迷嗰啲形象出嚟到嘅。後來咧有師傅俾個權限之後啦，先知道原來唔係咁嘅。咁好多觀眾就好奇啦，真實嘅究竟係點咧？因為喺我睇起身咧，喺個天下睇起身，真實嘅地府咧係好整潔，因為政府部門嗰一 part 啊，你可以理解成為佢就係一個市中心啦嚇，一個省會啊咁樣。OK，前面咧係好乾淨，而且係好井井有條嘅。入去過道嘅時候亦都會有一個接待室啦，因為見到一啲亡魂啦，正常咁樣過去到接待佢，我哋政府部門咁引導佢去邊個室度靜候。咁佢會唔會睇錯你係亡魂㗎？唔會，我有個牌喺度，逆室。咁嘅時候我都隔離望一望下，因為有呢個牌嘅時候咧，佢哋頂多係望我一眼，政府部門啲人望我一眼，咁繼續等我喺度睇。當然啦，前提係我唔亂咁搞事啦。咁佢哋招待完之後，亡魂亦都係正常咁樣。呢個部門登記完啦，嗰個部門審核完啦，例如啱先講到49日啦，佢就會落去受審噶嘛。受審完之後啦 ，OK， 該去監獄嘅去監獄，即係我哋講嘅地獄啦，受刑嘅受刑，該去勞改嘅勞改，該出嚟到打工或者係正常享受自己嘅呢一個陰壽嘅生活嘅，就該去享受啦。而且地府出邊咧，亦都好似一個城市有唔同嘅區域亦都係有根據個人福德而限定，去到邊一啲可能先進啲嘅區域或者係更加我哋叫做貧民一啲㗎，或者係富有一啲嘅地方，都係咁密分去到喺嗰度生活。亡魂都需要打工嘅，其實死咗都離唔開做牛馬個福德唔夠啫。我哋叫後人去到有冇燒啲嘢俾佢，或者叫幫一幫佢，佢哋都係會有明顯嘅一啲差別喺度嘅。其實可以理解為即係講，我哋地下都係一個有好清晰嘅社會運作規則。我哋子孫一啲嘅供品燒香其實都會幫到我哋嘅先人。師傅亦都講過一句好經典一句話嘅，其實三維世界係四維世界一個投影嚟嘅，四維世界同三維世界好相似嘅，好多嘢共通嘅。咁師兄既然你都話你落咗嗰個地府睇到咁嘅，有啲鬼魂纏住你，同你要有啲索取諸如此類啲嘢咧？有。咁人哋見到嘅時候，佢哋會爭取每一個機會嘅。點解咧？因為佢哋好難去到通知到後代。後來我先知道係咩，原來託夢都要錢嘅。咁但係見到你一個通靈者落咗嚟喎，係嘛？我肯定要揸住機會全部人俾住你。喂，唔好走啊！唔好走啊！咁樣去到俾住，會去到想拜託我做好多各種各樣嘅嘢。啱先講託夢係一種啦，第二種嘅你話俾啲錢佢又係或者幫佢解脫各式各樣嘅要求都有。但係咧喺嗰個時候經常賴嘢嘅我，即係三維世界嘅我自己賴嘢，因為我會諗到話係想去到幫佢哋但係冇睇清楚自己冇乜能力去幫佢哋啦，或者點樣先可以真正幫到佢哋啦咁後來拜師之後當然佢哋唔會咁圍住過嚟，因為有呢個師門嘅氣息喺度啊嘛，會有人撐啊嘛，係嘛？咁佢哋就會用一種渴望嘅眼神望住我嚟到。師傅其實我哋都知道死亡係一種好無常嘅嘢，你覺得對於我哋生者，我哋應該有個咩嘅心態去面對呢個死亡呢件事，同埋我哋去作一啲咩嘅準備呢？命運呢樣嘢，命其實係有定數嘅，唔係話你想改就可以改得到咁但係我哋活在人世當中呢，就過好每一日，調理好自己嘅心態，調理好自己嘅心情仲有身體就 OK 噶啦。咁喺我哋專業嚟講個情況之下呢，就好多人呢都話一樣嘢，咁我 check 到啦，跟住我有80歲命啦。咁有啲人呢就 OK 啦，80歲係嘛咁樣。咁有啲人呢可能就係嫌太短。咁亦有啲人咧就叫做一樣嘢，我有80歲命啫，我瞓喺個醫院度瞓咗20年咁樣，我都好唔着數啫咁樣，係嘛？我係有80歲但係我瞓咗20年啦，係啦咁到底呢個壽命好定唔好？所以珍惜自己嘅身體先係最重要嘅，多啲見識下外邊嘅世界啦，多啲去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去睇下大自然啦，輕鬆一下身體啦，咁樣令自己嘅生活充滿咗一種樂趣。
咁自然健健康康啦。冇錯。與其我哋去擔心呢啲無常，不如我哋珍惜當下嘅時候，活在當下，過好每一刻。啲文化人就係唔一樣。係咯。好，咁今日咧都好多謝師傅分享呢個關於死亡咁沉重嘅話題，我相信都對好多觀眾有個新嘅啟發。好多謝師傅。好，我哋下期再見，拜拜。